好啦，今日咧我就由深井上嚟呢個青塊塘，跟住就去石龍拱啦。咁咧，如果我由深井啦，咁你喺邊度上咧？預記燒鵝，靠住右手邊咧，咁你就揾到佢有指示牌嘅，咁啊俾你上去睇，咁啊上嚟啦。咁深井上嚟，我諗都要行半個鐘到啦，因為我行得好慢。咁上嚟呢度睇下啦，呢個青塊塘咧好正，雖然係點講咧，係耕地咯，仲係保留啲耕地，咁啊影下相咁啦。記得疫情嗰時咧，我都嚟過一次，但係我就喺深井上嗰時，我就行多咗少少冤枉路。啊，今次原來啲指示牌好清晰嘅。其實呢度好多所謂紅葉，睇下嗱，即係睇嗰邊都好靚。哇！呢度我諗係整啲耕地租俾嗰啲城市人嚟耕下咁啦。佢又唔同呢個元朗嗰邊嗰個濕地公園啦，係嘛？嗰個係人工化，呢個係天然嘅。牛牛，花池，呢個有名。荷花。對面有個茶室，青塊塘青。very good 嘅呢度真係。如果你由深井上嚟咧，即係你覺得 OK 嘅，慢慢行。好多單車友，地香紅妝。
開始離開呢個位啊。咁咧，我而家就向呢個石龍宮方向啦。點解人哋有車可以駛到上嚟嘅？哇！有奶茶飲添啊！咁啊，有一日睇好似係 Facebook， 有個人喺度投訴，話地方唔乾淨，滿地牛屎，等我去投訴。咁啊，新界地區咁有牛屎有幾出奇啊！呢度仲有一個漢廁，不過佢唔同你都係唔好去。啊！嗰紮樹落晒葉啦，本來佢好多紅葉㗎，呢度遲咗啦。好似向上邊有開墾嘅工程啦，會唔會整啲無間屋咁咧？咁行呢個位都幾開心啦，撞到好多自己人打下招呼啊，有時傾兩句啊。如果你去西貢嗰邊咧，都唔使點樣打招呼啦，都冇乜機，即係大家都溝通唔到。喺呢度就可以，同埋冇乜人啊。今日我全途遇到都係1、2、3、4、5個人到啦，其中2個尼泊爾人嚟。仲見到一個某地方嘅一個女仔孭住啲露營架撐，嗱，你好靚，落葉。呢度一間啦，呢個有心人真係好，完全估到。我向邊邊咧？呢邊向邊咧？駛咗啦，荃灣向呢邊。荃錦公路，我而家去荃錦公路嗰邊，2個半鐘，2小時。係啊，嗱，呢度都有廁所。好啦，入去擺低2兩啦，咁啊離開啦。但係呢個公廁咧，原來係好乾淨，呢個旱廁啊，有水洗手添。可能好少人用，我諗點解今日呢度好少人？我撞到都係自己有啊，正啊！跟住而家向田夫仔出發，慢慢行咯。因為我隻腳即係好返冇幾耐啊，咁啊，所以揾呢條路操下咯。因為呢條路唔需要爬坡啊，即係唔使爬咁多山，都係啲普通平路嘅山路，有樓梯級，超級正。其實呢條路唔可以踩單車嘅。正話門口都寫咗入口嗰度，
條路咁窄，你而家又踩單車，唉，冇嘢講。咩嘢喺度行得好正啊！密林咁啊，其實夏天你行呢度都得嘅，即係我試過30幾度行呢度，當然要帶夠水啦。我今日就出門口啫，帶咗帶咗500毫升，覺得唔對路啊！我即係71度買都知700，咁啊，雖然佢係好熱啊，咁啊今日應該有22、23度。朝頭早出門口都係唔感覺佢係凍咯，即係涼意都冇。哇！而家上嚟一嚿雲都冇，同琴日天氣相差咗4度都有。如果呢啲天氣你上山，即係我意思上高啲嘅山，就瀨嘢。上到上面30幾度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講笑。睇下太陽，因為冇雲啊嘛。行呢條路就正啦，全部遮住晒啲陽光，又唔潮濕喎。今日好奇怪，春天啦，但係今日就冇霧水啊，好正喎。其實呢度我行過一次啊，成日都講。第一次行嗰時咧，喺深井上咧，覺得好吃力㗎，因為嗰時啱啱在呼紅河，即係開始行山。但係今次就好啲啦。但係啲路段我都唔記得晒，所以成日問人。太陽啊，曬入嚟都係曬得咁多嘅啫，好啦，超正。你都行一時咧，上面好似打咗燈光照住你咁啊！香港我哋行山咧，好似行呢個而家行呢個源泉古道，佢集合晒咧，我覺得集合晒乜都有。你可以上得高啲得嘅，去大帽山嗰邊啊嘛，或者行呢啲山徑入邊嘅密林山徑又得喎，平路又有，上樓梯又有，同埋最大問題就係市區，市區有啲咁嘅地方你行，好開心。即係你唔開心嘅，咁你咪行短途咯，好似我咁咯，打深井上荃灣走，開心啲嘅你咪行去源泉古道成條行晒咯，4個零鐘至5個鐘，係咪？夏天嘅你咪行短啲咯，我覺得好正。所以我呢度如果正式呢度我行咗4次。行4次啊！喺嗰個千島湖嗰邊上過行過，大棠嗰邊行過，我都係斬件行，行唔到咁多。呢幾次牌咧，正話就2個鐘，而家要2個半鐘。拗頭，好啦，我都係向荃錦公路出發啦，我諗啱嘅。因為我唔記得晒啦，以前行過，老啦嘛。
好啦，而家行翻出嚟石屎地啦，咁啊慢慢行啊，同埋呢度有單車經過嘅。咁咧點解咁得閒嚟行山咧？事關我公司咧8號已經冇嘢做啦，即係做完8號就放假啦。咁啊死唔死？咁啊幾時返工啊？我好似係開心的話就3月咯，都可以危乎嗰啲狀況，唔緊要嘅，天跌落嚟當被冚咯。反正我都係半退休，咁啊恭祝大家新年進步啦！因為我都今日行埋呢一集，下個禮拜過年啦，係咪？咁你過年再見啦。同埋夏天我都唔會行咁多呢啲，行翻呢啲咁嘅路線啦。我都唔敢行高山啦。等我今年2026年操翻 fit 啲先啦。真係好頹啊！2025年我即係好似個廢人咁啊！剛剛經過田夫仔啊，咁我而家前面有露營客，啱啱喺田夫仔走，咁而家又有喺嗰邊，我馬不停蹄，首先揾個地方休息下先。可能我的士可以嚟呢度嘅噃，我喺呢度輕輕鬆鬆行先得。路途都好遠啊，同埋呢啲路咧，啲石屎路又有車，但 OK 嘅，不過唔係咁中意咯。慢慢行，要放鬆晒腳步先得。因為我隻腳又唔係好多妥咧，我而家調教緊隻腳，即係用咩方式？平路啊！前面又係車路，見到都一個一個咁嚟露營啊！我星期5啊嘛，前面有班人喎。上面做咩先？陣間坐，正。休息下先。嗱，呢條斜路啊！我諗我都係坐下先。行去石龍拱門好遠啊，仲要我而家要考慮下行埋去，還是喺荃錦搭車走咧？而家條路就落去荃錦公路啦。呢條路線我冇嚟過嘅，即係我上次行咧就喺深井上去，就翻咗去元朗方向嗰邊走，即係大欖水塘嗰邊走。所以今次咧，我穿過石龍拱咧，唔怪之我望過蒙太奇啦。原來我諗下我未行過，所以慢慢行。如果我穿過埋去，我諗我要俾多1個鐘頭。而家幾點啊？14點31分。
好肚餓啊，因為好加油！喵喵。